劇目好心收養。喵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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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喵乜嘢啊？哦，你就係啱啱俾人掉出嚟嗰啲棄貓啊？乜嘢掉出嚟啊？你先係棄貓啦係嘛？我唔係棄貓啊！我從來冇俾人收養過，所以我天生就係一隻野貓。唔怪之得啦，一啲家教都冇。咩家教？我哋做野貓嘅，自己話事，自己作主，自己養自己啊！即係你唔需要主人啦，咁你哋喺球場喵我啦，阻住揾食。唔啱 channel。咩啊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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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喵！哦，鐘叔，喂，正義，我哋鋪頭今年中秋出咗新口味啊，咁有心啊！低糖嘅啱你食。誒，多謝晒，多謝晒，食嘢未？食咗我翻鋪頭做嘢先，好好，拜拜。拜拜。妖，我上年咪話咗唔食月餅噶咯，今年又送，都明知我有糖尿病噶嘛，低糖唔係糖嚟嘅。啊，唔係啦，公仔，今年你幫我拎走啊！仲有中秋節啦，幫我叫埋阿望同阿貴過嚟食飯，仲有嗰兩姊妹啊，幾靚女啊！人哋早節啊，早節梗係返屋企食飯噶啦，你估我咩？一個人。誒，你咪當陪我食飯咯，話晒嗰節啦嘛，當陪我。好啊。嗯。外賣到。喂，鐘叔，喂，送嘢食先係我強項，唔係送銀包。唔該。喂，你食咗飯未啊，貴？食咗啦，好飽啊，不過有啲口渴咯。好過啦，自己入去攞嘢啊嘛。咁啊，掂啊，鐘叔，開啲最貴嘅殺茄。你試下。你叫嘅喎。啊你，喂，得，飲水咋？啊，擺好入去先。喺紅白藍裏面，公仔算係最識打理家頭細務。國家，哇，望咩啊？望咩啊？冇見你咁樣整咗我一嘢啊！縮腳啦，阻住晒。靜啲得唔得啊？點先劇本啊？公仔咯。哇，我啊，吸塵機咋，唔關我事啊。妖。誒，啱啦，去嗰邊啊，靜啊。我哋搞咩啊？周圍掉。唉 ，sorry 咯。哎呀，幫我吸啊，唔該。我吸你啊！吸你啊！好糟啊！靜啲啦！有時我望住公仔，都會感受到一種講唔出嘅孤獨感。大家唔好誤會，公仔唔係一個孤兒。簡單啲嚟講，佢係一個單親家庭長大嘅細路，由細到大都係自己照顧自己。外表睇，公仔好多時候都係唔多出聲，但屋企嘅瑣碎嘢都係落喺佢手上。可能公仔知道佢唔似阿望同我哋仲可以做節返屋企，而呢度係佢唯一嘅屋企。雖然公仔有提過佢同佢媽媽嘅關係唔係咁好，所以好細個就自己一個人搬出嚟住。至於係咩原因，我同阿望冇特別去問，公仔亦都唔會特別去提。但係今日，佢想唔提都唔得啦。有人揾我嘅話，千祈打死都唔好開門。講咩啊？爭人錢啊？俾女追？俾狗追啊？哇！咩事啊？我哋做舞台劇㗎，係啊，所以平時都會喺屋企練聲，我哋會哇！你哋三個咧就屈埋喺度住啊？哦，又唔係哇，呢度環境唔錯㗎。係啊，望下出邊，你睇睇，
呢度坐北向南，水清沙幼，仲要北水南山，就連姚師傅都大讚有90分。有水嘅？落雨嗰陣咪有咯。我諗咧，我都係坐低等佢。公仔份人咧冇嚟搭霎，即係咁樣等都唔係辦法。Auntie 食咗嘢未啊？食咗。嗯，我哋未食啊嘛，Auntie，不如我哋出去一路食一路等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嗯。擺設嚟㗎，姚師傅話有麵有水，咁先有靠山。係啊，出去咯。喂，附近咧有間洋屋咧，好食㗎。係啊。我有陣時喺嗰度見到公仔㗎，我見佢喺度食羊腸。係啊，或者我哋食下會等到佢咧。係啊，我哋行咯，好啊，行啊。所以扶下，扶，扶，咁樣扶，係咯，我抱你，我咩你？係咩？朱 Sir，係一樣。冇錯，但係我女朋友越嚟越靚。係咩？朱 Sir，朱 Sir，喂，朱 Sir，做咩咁冇請我食飯啦？掛住你啊嘛。古古惑惑，一定有警棍嘅。做咩啊？係咪有嘢要宣佈啊？碟咧？問你兩個啊，碟咧？你啊，我係有認真諗，諗得嚟係時候噶啦，有仔趁亂生。嗰時話朱 Sir，你記唔記得你做爸爸嗰日咧，係我哋3個送你去醫院嘅？係我揸車你哋3個陪我一齊去醫院，好記性，亦仲好講喎。啱啱攞咗個牌，你學人揸車翻學。你仲好講啊！你一直有車牌，又唔見你買架車。好彩我有車咋，如果唔係就會講唔切見證阿仔仔出世嘅。係啦，你哋紅白藍最叻啦。我仲記得咧嗰陣咧，我哋踢緊毽啦，我諗緊個團名喎，佢啊，方修德咁樣行咗出嚟。做咩啊？原來紅白藍個名係嗰陣時諗嘅。唔係啊，個名係我諗㗎。你又話嗰陣時係你諗嘅？咁追緊佢嘛，咁不如聽上去話啦。我依家都好聽你話㗎嘛。唉，怪得你嗰陣時咁堅持啦。阿師，係。你點樣諗到紅白藍呢個名？我嚟講，其實係咁嘅。有冇聽過一個導演叫奇斯洛夫斯基？有啲嘢雖然過咗去，不過無論過咗幾耐都好，我哋都仲係好有印象。有啲咩唔好啊？紅白藍，你知唔知啊？佢嘅來源係嚟自一套法國嘅經典電影《紅白藍3部曲》，入面有個波蘭導演叫做奇斯洛夫斯基。係啊，冇聽過咩？哎呀，你咁有藝術修養嘅咩嚇？紅白藍交代啫啩？呢個 make sense 好多。You bad taste， 你用作，你渣啊你！哇咁靚！我頭先嗰個神龍擺尾，紅白藍好咩？我覺得好。朱 Sir， 去咁急去邊度啊？啊，都冇咩事㗎。我趕住去醫院，我老婆作動，佢就生得啦。不過我 call 唔到車。哦，你個死仔包啊！我做阿 Sir 都冇揸車翻學啊！你一考到牌學人買車，考車咁你買車㗎啦，唔係考嚟做咩啊？我哋遲啲再研究下，我哋去邊間醫院啊？做咩啊，朱 Sir？你新物仔，我俾人揸車啊！你想我仔一出世就冇老豆啊？唔該，正啊，唔使上堂。架車點開㗎？踩住個 brake，撳嗰個掣。哦，朱 Sir， 你個牌考咗幾多年啊？都8年幾咯，你對上一次幾時揸車？咪就係8年幾前咯。有啲想翻我哋。
做咩喊啊你？做咗人爸爸噶啦。好彩唔似我啫，多謝老婆。朱 Sir， 咁你有冇諗過仔仔將來大個想去做咩啊？梗係做有錢人啦，咁屎佢嘅咩？冇咩望，其實做咩都冇所謂，最緊要係做自己，以赤手空拳去面對世界嘅謊言。等我唱林子祥嘅數字人生你聽。1、2、3，3、2、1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1、2、3、3、2、1、2、3、4。朱 Sir， 你仲記唔記得呢條友仔啊？見你做爸爸嗰陣忍唔住喊咗出嚟啊！你自己講下點解？我係覺得做母親好偉大，懷胎10月 ，BB 終於可以出世咯。我諗俾咗我都會喊咯。一個新生命出現喺你面前喎，但係你同阿望冇 feel 先唔正常。我唔係我眼濕濕㗎嗰陣時，係啊。公仔，有冇見你媽咪？梗係冇啦！我同阿望代佢建築成日，不過 Auntie 咧都請我哋食一片餐飯。食住飯聽佢講嘢，應該成餐飯都背脊骨咯。就算幾唔像，始終都係你媽咪。唉，公仔咁大個人，佢識諗噶啦。今日咁開心，食嘢？哦，係咯，飲咩飲咩？飲嘢。喂，朱 Sir， 我飲剩一滴啦喎，冇酒啦喎，夠皮啦！再飲咯，你唔叫啫嘛。哦，好啊。飲杯。喂，再嚟。睇下電視好。未到。哇！聽我講，你哋要記住啊！珍惜㗎嘛，知㗎啦。車到啦，朱 Sir 上車。得唔得啊？哇！扶住。小心，有一偷。睇住。開。OK，我行呢間識啦。唔該，司機。睇住。要記住，要記住。你想講咩？係咁講嘢。我記住咗咯。記住啦。喂，咁我送阿師翻去㗎啦啊，咁咪收尾。拜。喎。係。小心。朱 Sir 中意食咩生果㗎？識咗咁耐真係唔知喎。我都唔知喎。蘋果咯，夠穩陣。蘋果咁普通。哦，唔普通啊？係。雪多俾你啊！雪多，哇，唔得，好貴。點解唔聽啊？冇來電顯示，不嬲都唔聽嘅咧。提子咯，容易分啊。哇，咁貴啊！哇，咁麻煩嘅你。係咯。呢個包裝精美一定掂。呢個仲貴啊！嚟啊，提子。哇，你揀翻轉頭都有嘅。你俾？點解唔係你俾啊？我未出糧啊嘛。你揾多啲喎。咁我夾20蚊咯。唔該晒喎。Yo， 喂，買咗咩啊？勁啊！喂，換件衫先。
香人提子喎，聽講好甜揾喎。埋朱 Sir 先啦，我依家幫朱 Sir 試下甜唔甜先。睇下先得唔得啊？我咁樣洗㗎，哇甜喎。喂，3字頭，肯定係銀行電話。幫你聽下，我要借10億，我要借20億。啊，不過你等等，醫院揾你喎，冇玩我喎。我估真㗎。喂，係。哦，唔該，拜拜。姑娘話阿媽個情況唔係幾好，咁行啦，陪你去。唔使啦，講過唔想再見到佢噶嘛。仔，依家唔係意氣用事嘅時候啊！冇事啊，應該冇事嘅。咁樣特登打嚟揾你喎，斷估唔係小事啦。唔去啊！行咗先啦，唔好來啦嚇。唔係玩啊！我用咗幾多時間去擺脫佢，你哋知咩？由細到大佢點樣對我，你哋知咩？咁多年以嚟，佢淨係識得揾機會去話我㗎咋。我點解仲要咁戇居，自己送上門去俾佢否定多我一次啊？唔係為一個電話打嚟叫我去見佢，以前發生過嘅所有嘢就可以一筆勾銷㗎。我唔覺得今次會有啲咩唔同咯。嗰個阿媽嚟㗎。阿公仔，啊，咁點啊？袋都冇攞啊，先唔知佢出去邊啦。嚟咗啦！你都幾犀利喎，幾驚你 get 唔到啊？你冇嘢啊嘛？好啊，同佢哋嘈兩句啫嘛。不如我陪你去醫院。唔好勸我啦。哇，幾好喎嚇，又舒服啊！喂，你唔好咁硬頸啦。究竟要我講幾多次你先明啫？我同佢冇關係㗎啦。佢喺我心目中乜嘢都唔係，我呢一世都唔會原諒佢。咁既然都係最後一次，咁點解唔好好把握呢個最後一次嘅機會，將心入邊嘅不滿一次過講晒出嚟，至少俾佢知道你呢一世都唔會原諒佢啊嘛。如果我係你，我一定會咁樣做。你係我係楊婉儀個仔，佢仲有意識㗎，同佢傾下偈啊！佢好想見你，唔該。有咩需要咁足叫我哋啊？嗯。我嚟咗啦，你個仔龔達鵬啊，開心啦，同以前一樣，所有嘢都跟你嘅想法嚟發生。你可唔可以唔好咁自私啊？永遠都要跟你嘅安排，我講乜嘢你都要話唔得、唔準，乜嘢都要否定我。阿爸走咗冇耐，你話要再婚，1個月之後你又話要離婚，你有冇理過我感受啊？你冇啊！你淨係識得諗你自己。你知唔知我當時幾憎你啊？你知唔知我當時幾憎你啊？我憎你憎到而家。我同你講緊嘢啊，你可唔可以應下我啊？你唔係想我原諒你嘅咩？起身啦！
今次到我話事啊！我唔准你咁快走啊！你起身啦！你係咪想替我染返黑色頭髮啊？咁你起身啦，可唔可以啊？媽，對唔住啊！今日大家嚟見我媽媽最後一面，有心。嫂嫂，係你我先覺得似去醫院嘅。有咩即管開聲，我哋都喺度。肚餓啊，食嘢咯。老地方，不如去我哋上次同 Auntie 去間餐廳都好喎。佢嗰次點咗你最中意食嘅肉醬意粉，仲落咗好多好多芝士粉。係咯，行啦。好。喵，睇唔到，喵，喵，我話睇唔到，喵喵咩啫？有人收緊好巴閉咩？走啦！不如劇場推出套票，等大家可以一次過買幾場飛啊！咁即係好似有啲信用卡提供嘅自主分期服務咁，只要俾一次性嘅手續費咧，就可以將簽賬靈活分成唔同嘅期數，例如分3、4、5期咁攤埋，唔受任何利息變化影響，就好似我哋啲飛咁，就算唔同嘅場地價格，都一樣睇足咁多場。但係記得 check 翻啲條款啊！